各位大家好，多謝咧大家又翻到嚟我哋呢個嘅我哋柴浸嘅詩歌分享頻道啦。咁咧我想同弟兄姊妹咧分享一件我哋好感恩嘅事情。咁就係咧，唔知弟兄姊妹有冇發現我哋喺禮堂裏邊，我哋有一個新嘅三角琴咧。而嗰個三角琴咧，其實係我哋好感恩啦，就係我哋一個好有心嘅弟兄姊妹咧，佢去捐贈俾我哋柴浸嘅。係啦，咁我哋其實一直以嚟，我哋柴浸好多音響嘅器材都開始好舊啦，我哋嘅鋼琴都好舊，但係咧我哋一直咧都可能未有呢個資金可以換到一個新嘅鋼琴。咁但係我哋好開心就係喺呢段日子裏邊有呢一個好有心嘅姊妹咧捐贈俾我哋，所以我都好想藉住呢一個嘅詩歌分享頻道咧，將呢件事同弟兄姊妹分享，同弟兄姊妹一齊嘅去數算上帝嘅恩典。咁我哋今日好開心啦！我哋身邊咧有好熟悉嘅樹佳弟兄喺我哋身邊接受我哋嘅訪問，咁好歡迎你啊，樹佳。係咁，我想樹佳我哋其實都喺教會度都認識咗你好多年啦。咁你會唔會即係簡單咁樣去介紹一下自己咧？或者我介紹我自己啊，咁我叫樹佳啦，咁就我太太就美珊咁樣嚇。咁我就回想翻咧，我翻咗柴浸咧，應該我係92年就翻嚟柴浸嘅嚇。咁我受浸應該喺澳洲嘅教會受浸嘅。咁當年嚇咁就91年受浸，咁就跟住咧就翻嚟香港定居咁樣嘅嚇。咁就92年咧，咁當時我記得咧就當時澳洲嘅教會有位姊妹咧話啊，你翻柴灣啊，你住柴灣啊，你就去柴浸啦咁樣。咁當時咁，所以我就去咗柴浸啦。咁就跟住就覺得就都好適合自己，咁就繼續翻。咁就由92年咧就翻到而家咁樣咯，喺教會嗰度。好啊，咁我又想問下你，一直以嚟我哋都知道你喺音樂裏邊都有好多侍奉，你可唔可以再分享多少少咧？係啊，咁就記得當年，因為我自己本身咧就好中意音樂嘅啊。咁雖然咧我家窮咧就冇機會係接受啲正統嘅訓練，但係我細個我記得咧，我對音符咧就好敏感嘅。咁有時聽到一啲好嘅旋律咧，我會有時咧係不自然咧會肉酸啲流口水好中意㗎嚇。咁記得咧有時細個咧抽著去啲參加啲攤位咧，見到有個嗰啲得獎咧，有個嗰啲少少嘅樂器仔咧，我都會拿住嚟吹到佢爛晒咁樣。咁發覺係上帝俾我恩典啦，恩賜咧就係音樂方面嚇。咁所以咧喺教會裏邊咧，我嚟到教會音樂係有啲咩可以幫，即係可以侍奉咧，咁就好直接咧就係詩班啦。咁所以咧翻到嚟柴浸，我第一樣咧就參加咗柴浸嘅詩班咯。係。咁都唱咗好多年係咪？係啊，我記得係即係嚟咗教會咧，就差唔多一開始92年開始就唱到而家嘅，都冇間斷過嘅。都即係數下手指都可能有成30零40年咯。哇！即係資歷非常之唔係啊，咁就好多弟兄姊妹資歷更加高過我嘅。係好啊，咁我又想問下你今日分享嘅呢一首詩歌，我見到你手頭上面有一本紅色嘅叫做《青年聖歌》，唔知大家認唔認識呢一本詩集咧？嗱，我相信咧如果同我年紀差唔多嘅弟兄姊妹咧，應該好熟悉呢本嘅詩集㗎啦。咁雖然呢本叫紅青咁有一首叫藍青，一本叫綠青咁樣嘅嚇。咁應該咧大家都好熟悉嘅，即係你個年紀咧喺你嘅團契啊，當年嘅崇拜啊，都可能會唱好多首歌。咁我嚟到柴浸咧，都係開始第一次接觸㗎咋。咁其實裏邊都好多好旋律優美嘅詩歌嘅。係。咁我知道你今日所分享嘅呢一首詩歌《那加利利人耶穌》，都係因為佢裡面嘅旋律好優美而吸引你。係啊嚇！我記得咧，我當年咧係我哋嘅詩班指揮咧係阿禮 Sir。咁當然啦，禮 Sir 已經安息咗，咁但係我哋都好懷念佢嘅。咁我記得佢第一次咧，我坐低咧，好早期咧，佢已經開始帶我哋唱呢首歌嘅，叫指我哋詩班唱呢首歌，咁我第一次接觸嘅。咁當時我聽到第一次，我就哇啲旋律好靚，好吸引我。咁當然裏邊嘅歌詞好重要啦。咁但係因為我當時都係啱啱信咗主啊，人生經歷即係喺個經歷啊，信仰經歷就係好膚淺。咁所以我就係好中意啲歌詞，但係個歌嗰啲旋律，但係個歌詞咧喺呢幾廿年嘅高高低低嘅人生經歷咧，
再唱翻咧就好觸動我咯。有冇啲裡面嘅你自己人生嘅故事可以點樣去聯繫到喺呢首歌裏邊咧？係啊，因為咧當我哋即係我哋喺我哋嘅人生經歷，特別我自己經歷啦，就經歷過好多順境，但係都有好多嘅逆境嘅啊，無論喺家庭啊、工作啊、生活啊，都有好多困難嘅啊，要去經歷嘅啊，咁就再睇翻詩歌，頭先我唱嗰個內容咧，係耶穌咧係同我有好大嘅關係，帶領我走過，無論我係喺順境啦，喺逆境裏邊咧，佢都係陪住我走過，賜我力量啦，俾我有盼望啊，就知道可以行到而家咁樣咯。我想問你頭先講話順境逆境啦，有冇一啲你自己特別深刻嘅一啲嘅經歷，或者喺你人生好低谷嘅時候，耶穌點樣去帶領你咧？嗱，當我喺一啲嘅曾經一啲個家庭嘅困難逆境裏邊咧，我係不斷咧係個腦裏面有呢個印象嘅，就話咧你不要怕，只要信啊，同埋咧望到一條光啊，咁俾我有力量咯。好啊，多謝佳哥。咁我哋細心下聆聽下呢一首歌裏邊，我哋細味下裡面嘅歌詞先。在美麗平靜加利利海邊，我站在海岸上默想，我見觀眾擁擠路上正看那位加利利人耶穌，我見那個生來很眼的人，一剎那就從天降美，多奇妙大能使破這能向那加利利人耶穌，我已經能夜夜為耶愛他，他是何
接受他為我的救贖，那加利利人耶穌，來吧，在風浪中掙扎的人，來接受他完美救恩，他能使你生命波濤平靜，那位加利利人耶穌，他差遣我去傳揚這信息，你只要接待他同在，他必賜給你永遠的福氣，那加利利人耶穌，不讓你遠方永遠愛他，他是何等溫柔慈祥，請接受他為你的救贖，那加利利人耶穌。好，佳哥，我哋聽完呢首歌啦。係咁我又知道你其實唔單止喺柴浸裏邊有侍奉啦，你喺外邊可能都會參加一啲都係同聖樂有關係嘅事奉，可唔可以再分享多少少咧？係咁都感謝天父啦，俾我有呢個恩賜啦喺音樂方面嚇，咁所以咧都得到松興嘅介紹啦，俾我出邊咧，除咗喺詩班嘅侍奉咧，都俾我喺出邊咧有唔同嘅團體裏邊咧去喺音樂方面咧再探索咁啊，俾我一個開闊我自己嘅眼界啦。咁其中有幾個團體咧都係俾我有深刻嘅印象嘅。第一個就係基督徒中樂團啦，咁讓我喺裏邊咧可以用一啲嘅中樂去侍奉。咁我都喺唔同嘅崗位，譬如話我有嘗試過拉低音大提琴啦，又喺度拉二胡啦，去唱一啲即係本色化嘅詩歌嘅音樂嘅。咁都俾我有啲好多唔同嘅體會咁樣啦。咁另外就係又係阿松嘅介紹啦，又去咗一個更加即係比較係大嘅團體，就係嗰個聖詩會。咁裏邊咧，佢每年都有好多嘅詩歌喺呢個文化中心嗰度唱咁樣。咁佢又需要一個叫聖詩會嘅管弦樂團。咁我又有幸咧，又坐掹車邊，坐喺最後嗰度咧，拉大提琴咁就經驗下、體驗下一個成即係幾千人一齊唱一啲嘅即係嘅旋律好靚嘅我覺得旋律好優美嘅詩歌咧，嗰種嘅震撼性咯。咁又俾我有好多嘅擴闊咗眼光啦。咁又跟住咧，又有機會咧，又出去參加啲嘅合唱團啦。咁個合唱團個質素都幾高嘅。咁我又係最渣嗰個啦。咁又俾我可以喺即係個合唱團裏邊嘅團員啊，佢哋嘅水平啊，同埋咧點樣去學習佢點樣唱歌咁樣咯。咁所以喺唔同嘅領域都俾我即係喺個音樂就提升咗咯。咁當然啦，提升就點樣發覺上帝點解會提升我咧？原來咧係可以翻到嚟教會裏面一個詩班裏邊幫助其他嘅詩班員一齊去提升個唱歌嘅水平音樂嘅水平咁樣咯。咁我想問你，譬如喺出邊嘅侍奉，你覺得同喺教會裏邊嘅分別係啲乜嘢咧？係嗱，咁出邊咧就同教會有啲唔同嘅咁因為出邊嗰個唔同嘅專業即係團體咧，佢哋雖然都話係去服侍主去傳揚主嘅名但係好多時咧佢哋都要講求一啲好多嘅專業音樂嘅水平嘅要求咁樣。呢個係要達到嘅。咁就如果達唔到咧，可能會有好多嘅要求咁就都有相當嘅壓力嘅。咁但係去到教會咧，我哋又感覺係有啲唔同嘅，因為咧我哋知道咧
教會每個教會嘅資源有限啊，嗯我哋唔可以係話成個詩班咧都係一個專業嘅團體嗯咁但係我哋係上帝就呼召我哋坐埋一齊咧，一齊去侍奉咁所以我好記得咧，阿李 Sir 嘅教導嘅，就話咧你哋要忠心唔好話你自己嘅水平係點樣咁我哋唱我哋即係做好我哋自己我哋要忠心去侍奉，咁上帝都係悅納嘅咁樣咯，咁就有少少唔同一樣明白，所以其實最重要嘅我哋都係睇翻我哋嘅侍奉嘅態度，係忠心同埋謙卑咯。係啦，好啊。咁樹佳，我想問你都會分享一首，即係你喺聖詩會裏邊接觸過一首詩歌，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啊？係啊，咁一首叫做《主愛超越》咁應該就喺世紀頌讚有嘅。咁呢首歌都係嗰個旋律係好觸動我嘅。咁我第一次其實我都係資歷好淺嘅，咁我就去坐埋一齊去練呢首歌嘅時候，哇個旋律好吸引我。個旋律咁同埋咧，當時咧我哋坐喺我記得喺文化中心個台裏邊咧係有成幾千個會眾咧，詩班有幾百人啦，跟住又台裏邊有幾廿個樂師啦，跟住咧在場嘅弟兄姊妹即係參與一齊唱呢首歌，齊唱咧嗰種嘅旋律嘅震撼性咧係好觸動我咯。咁當然裏邊嘅歌詞嘅內容係講到耶穌個愛啊，主嘅愛係好超然啊，係裏邊嘅內容都係好觸動我嘅。我記得你領詩都好似帶過呢首歌。係啊，啱啱都2個禮拜前我都係嘗試去帶呢首歌，咁就希望即係會眾埋一齊，我哋弟兄姊妹一齊去感受呢首歌嘅旋律咯。好啊，多謝佳哥即係同我哋嘅分享啦。咁我哋都會播出呢一首詩歌，同弟兄姊妹一齊，我哋去感受下主愛嘅嗰種超越。好，我哋今日就多謝佳哥喺我哋當中，多謝佳哥嘅同我哋分享。我哋下次再見，拜拜。